大家好，我係 Henry，又嚟到今期嘅市場熱話。今日咧都有3個主題咧帶翻俾大家。第一個咧就係一啲油價啦、能源股同埋通脹。第二咧就想同大家咧探討翻啲貴金屬啦，尤其是就係銀啊同埋銅嗰方面嘅。最後嚟講咧，想同大家咧分享翻咧就係一啲美國嘅醫藥板塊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大家都知啦，今年嚟講咧，其實油價咧就從呢個年初嘅大概80零蚊咧，跌到而家嚟講咧，都係60零蚊左右。咁啊，油同埋呢個通脹咧，其實都係息息相關嘅。咁啊，要知道啦，一啲企業嘅經營成本啊、運輸成本咧，都受累於一個油價咧造成嘅一個影響噶嘛。咁今年油價持續喺個低位咧，其實都有利翻一啲企業嘅一啲成本嘅控制啦。咁啊，最新嚟講咧，其實 OPEC Plus 咧最新嘅開會咧，亦都咧將嚟緊咧嗰個供應咧，其實個增產個數目咧，就係咧遠遜於市場嘅預期啦。咁啊，預計嚟講咧，個油價咧可能咧個跌幅咧嚟緊都會相對嚟講咧就係緩和翻一啲嘅。咁呢方面嚟講咧，就未必咧進一步咧就係帶動翻咧嗰個通脹嘅一個再下跌啦。咁啊，而家嚟講咧，見到一啲近排咧，尤其是一啲能源股咧，其實咧都積極咧喺個市場咧，相對投資個市場裏面熾熱嗰陣時咧，就做一啲收購合併啊、業務整合等等。咁呢方面嚟講咧，其實今年咧一啲美國嘅能源板塊咧，相對嚟講咧就係跑輸翻個大市啦。一旦嚟講有一啲嘅資本嘅操作嘅話，其實大家可以留意一啲，可能睇下有冇一啲 event driven 啊、一啲重大事件嘅投資嚟做翻個短線嘅操作嘅。咁啊相反嚟講咧，啲貴金屬咧，今年嚟講當然咧個行情咧十分之熾熱，除咗黃金之外咧，銀啊同埋銅咧都近排咧都積極獲得個資金嘅留意啦。咁啊黃金嚟講，當然其中就係近排都係受惠於一個美國停擺啦，再加上個央行咧都積極增持，包括中國9月份咧其實都增持咗唔少嘅黃金咧作為儲備。而家嚟講咧個黃金佔咗嘅儲備咧都接近咧7.7%嘅。咁啊黃金、銅同埋銀咧，其實都係咧3大嘅主要嘅金屬啦。咁啊銀嚟講咧，其實同呢個黃金咧個關係嗰個相關性咧，其實比較高啲嘅。咁啊嚟緊今年初至今咧，銀咧其實都升咗50%左右嘅，個升幅比例咧都相當之樂觀。嚟緊嚟講嘅話咧，若金繼續向上嘅話咧，銀除咗有一啲即係避險嘅需求用途咧，其實仲有一啲工業嘅用途，尤其是用喺一啲電子啊，或者而家嚟講就係一啲新能源嘅一啲工業等等啊。其實咧銀嘅一個需求咧嚟緊都會有所受惠嘅。咁啊銅嗰方面咧就係相對嚟講咧就牽涉翻一啲工業啊、生產啊，尤其是宏觀環境啊嗰方面。一旦嚟講咧，中國有更加多嘅措施，真係刺激翻一啲工業嗰方面嘅發展嘅話咧，其實銅咧都有咧跟升嘅一個空間嘅。咁啊銅短期嚟講，當然就係因應翻印尼嗰方面嘅供應短缺，所以就係推升翻一啲啦。咁總括嚟講，一旦嚟講黃金都繼續向上嘅話咧，其實銀咧嗰個嚟緊咧都會咧提高一線。銅嗰方面咧就要睇實翻咧中國嗰方面嘅一啲經濟嘅走勢啦。咁啊，最後咧同大家講翻就係啲醫藥嗰方面嘅板塊啦，尤其是喺美股嗰方面。近排嚟講咧，美國嘅一啲大型嘅藥廠啦，例如輝瑞咧，都同美國政府咧達成咗個協議咧，就係咧用一個相對提供翻啲比較低價啲藥物咧，就喺美國嘅一啲相對補貼嘅一啲藥物名單裡面啦。咁呢方面嚟講咧，個換取嘅代價就係嚟緊可以豁免一啲海外生產藥物咧，就係徵收翻個關稅嘅。咁啊，預期更加多嘅大型藥企咧，都會咧可能咧同呢個美國政府咧達成翻個協議啦。咁要知道咧，一啲藥品嘅一啲藥物嘅板塊咧，相對嗰個經營嗰方面咧，同呢個經濟周期咧個關係度唔係話太過高嘅，咁可以作為咧而家嚟講咧一個防守嘅一個操作嘅。咁啊，其次之外咧，好似最新嘅諾貝爾醫學獎咧，其實咧都係咧就係由其中3位嘅科學家咧就係探討到咧一個叫做
Treg 嘅細胞嘅呢個研發啦。咁呢方面嚟講咧，要知道 Treg 細胞咧，其實對於一啲免疫治療嘅方面，尤其是精準嘅一啲免疫治療咧，其實提供到較大嘅一個方案同埋一啲醫療方案。咁啊嚟緊嚟講，如果呢方面咧都積極係開發或者就係研究嘅話咧，其實有望咧對於一啲重大嘅疾病啊，尤其是一啲糖尿病啊，或者係紅斑蒼狼症啊、濕疹等等嘅一啲疾病咧，其實都提供到一個治療嘅方案嘅。咁所以咧嚟緊可能咧都可能咧一啲醫藥啊，尤其是一啲生物科醫藥咧，可能咧都會從中咧就係探討翻嚟緊 Treg 細胞嘅一啲發展啦。咁呢方面嚟講咧，都可能對於醫藥嘅板塊咧帶嚟一陣嘅一啲炒作嘅。呢方面咧都可以關注翻嘅。咁我咧今期嘅市場熱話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。咁你申報翻啦，本人會有持有上述提及嘅股票嘅。咁下期再見，拜拜。